係啦，坐喺我旁邊呢位譚先生呢，就係上次為我哋介紹燕麥嘅功效同埋佢哋嘅產品嘅。係啦，今日我哋再請阿譚先生為我哋介紹下佢哋嘅產品啦。大家好，咁首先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康膚健嘅5.5結體液啦。咁佢係一個番梘嘅代用品嚟嘅。咁佢主要成分有2%燕麥，燕麥係有止痕嘅。咁同埋有1%係 sodium PCA，sodium PCA 有親水作用，所以有保濕作用嘅。咁同埋有0.5% dimethicone，dimethicone 咧沖完之後有個保護膜嘅。咁同埋我哋呢個產品咧，佢有個特點咧就係冇楊枝、冇添加劑、冇香料嘅，所以佢又減少皮膚敏感。咁佢性質好溫和嘅，咁啊適合咧係小朋友同埋長者嘅。咁佢用法好簡單，同一般嘅沖涼液一樣。個身體淋濕咗之後咧，然後我哋用適量呢個結體咧就搽喺身體度，咁啊輕輕按摩下佢，然後咧就用啲溫水咁過一過就得㗎啦。跟住落嚟再同大家介紹下康膚健嘅沐浴軟膏。咁佢主要成分有5%係燕麥精華，咁燕麥係可以係止痕作用嘅。咁同埋有30% liquid paraffin，liquid paraffin 咧沖完之後咧係可以加深嘅皮膚滋潤度。咁同埋有2% sodium PCA，sodium PCA 有親水作用，防止水分流失，所以有保濕作用。咁佢係咩人士最啱用嘅咧？由於佢有5%燕麥精華，所以係俾一啲皮膚特別乾啊、特別痕啊好差嘅人士用嘅，尤其是有肝病嘅人啦，同埋啲糖尿病嘅人。係佢嘅用法好簡單啊。因為呢個沐浴軟膏咧，佢唔係啲 bath oil 倒落浴缸浸嘅，因為佢係 insoluble 嘅。咁我哋將個用法點用咧？我哋身體用啲溫水淋濕之後咧，然後將適量呢個 sour and balm oil 咧就搽喺個皮膚度，咁啊輕輕按摩下佢，咁啊直接佢咧有啲乳化液喺度。咁如果過多嗰啲嘢，我哋用啲溫水係咁過一過都可以，就算過唔清都得嘅。係啦，今日好多謝阿譚先生咧，為我哋介紹咗5.5嘅潔膚液同埋燕麥沐浴軟膏嘅，好多謝阿譚先生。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下一次我哋再請阿譚先生上嚟，為我哋介紹佢其他嘅產品啦。